我哋今日趁天氣仲未係好熱咧，就嚟到北角海旁租單車踩。佢而家有啲哈巴高嘅單車，成條東區走廊嘅下邊。我哋而家就去試下啦，好平啊！呢啲單車就咁掃咗個 QR code 就可以用噶啦，好方便。呢個 app local app， 呢單車都算好新淨，10幾歲嘅小朋友咧都應該夠高踩噶，到去大人啊，仲可以擺手提電話啦，有個籃啦，可以俾你擺嘢食。你掃完個 app 咧，增值完之後咧，就掃去呢個 QR code，咁就可以開車噶啦。我哋而家開始踩啦。呢邊仲有啲 locker 俾你擺嘢，幾好。成條東區走廊咧，而家暫時係有4個泊車同埋租車點嘅，就係圖上邊圈住呢4個位啦。而如果你有啲細個啲嘅小朋友需要輔助碌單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去呢個特別係租小朋友單車嘅地方。我哋條片最尾咧就會 show 埋呢個租小朋友單車嘅地點俾你睇㗎啦。而家首先就 download 咗呢個 local app， 登記咗之後咧就可以 unlock 其中一架車啦，跟住就可以開始揸㗎啦。不過大家記住，揸完架單車之後咧，一定要泊翻喺佢其中一個 parking spot 嗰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要罰錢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搞掂，我哋出發啦。我揸車麻麻地，揸單車都係。而家我哋已經踩到北角匯啦，跟住再去。而家我哋已經行好快咁樣，已經踩到過嚟，差唔多去到天后啦。幾靚個維港，好舒服啊！其實我哋頭先咧係我哋租3架單車啦。係入咗48蚊 credit， 因為價錢真係幾平嘅關係咧，所以我都唔記得咧係8蚊啦，定係10蚊半個鐘一架車。我淨係知道我哋最尾咧嗰48蚊 credit 係用唔晒嘅，但係佢剩翻嗰啲 credit 咧係要7日之內用埋佢。我哋最尾都冇機會再去，因為之後嗰幾日都落雨。我行到中段嘅時候咧，就喺度停一停，見到有呢啲戶外嘅運動嘅地方。有得踩下呢啲單車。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泊車同租車嘅位置啦。我哋踩咗大約45分鐘之後咧，就去返我哋租車個位置，即係北角匯嗰個位還車啦。如果需要租輔助碌單車嘅小朋友咧，就可以喺呢個位搭 lift 落 ground floor。而家帶大家睇下喺邊度，但係小朋友單車就貴啲啦。小朋友單車咧係1小時就要50蚊，全日就100蚊。weekday 就半價啊！埋邊有啲小朋友單車就係呢啲啦。咁咧？我哋今日就玩完啦！呢度如果你帶啲狗仔嚟，可以俾啲狗仔喺度做埋運動。而呢度就係北角匯啦，可以踩完單車入北角匯一田行下街先走。我哋今日下晝嘅節目已經完結啦，下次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